後面就係山姆，隔籬就係明珠站。呢度啲珠海二手樓，你知唔知賣緊幾錢啊？10幾年啦，2萬幾蚊一方啊！你就再睇睇呢一邊坦洲，真係行路2分鐘就到啦。你知唔知賣幾錢啊？9000幾蚊，帶埋精裝修，102平方啊，3+1房啊！你知唔知賣緊幾錢啊？總價先100個出頭，馬上帶住你哋去 look。你睇下9000零蚊嘅單價可以喺坦洲買到咁靚嘅新樓，你仲買咩珠海啊？慳翻一半都唔止啊！102平方精裝修9000零蚊起嘅咋，3+1房嗱，送嘅呢度入戶花園送晒俾你，跟住成個會係 LDKG 嘅設計。雙開嘅廚房同埋生活露台呢啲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喎。望翻佢嘅樓底又高，無主燈、天花吊頂冚唪唥都係交付標準啊！你睇下對面就係珠海啦，唔係珠海買唔起，係坦洲更有性價比啊！望翻呢邊 O 唔 OK 啊？你睇下你兒童房呢間房20個方都有啊，誇張到書台啦、床啦，全部配備晒。長者房對面嘅。空間感都係 OK 嘅，每間房都四正。主人房獨立嘅衣帽間，包括飄窗啊，係送俾你嘅，但係咧都剝晒俾到你用啊，使用率超過100%啊！102方9000零蚊起，坦洲新樓盤，感興趣評論區3條路我 send 資料俾到你。